大家好啊，我係余老師。今日咧有一個比賽嘅消息要俾翻大家喎，就係第8屆幼兒音樂大獎賽，截止日期咧就係5月10號。我知道好多家長咧都想小朋友上台練下膽啦，感受下咧觀眾俾佢哋嘅熱烈掌聲。但係有好多家長咧都同我講，余老師佢從未受過音樂嘅訓練喎，咁佢又參唔參加得㗎？我答你 OK 嘅，10堂嘅時間咧，我哋就可以幫到小朋友噶啦。咁首先咧嚟到嘅時候，我哋會因材施教啦。如果小朋友係比較外向嘅咧，我哋就建議佢參加唱歌嘅比賽。咁佢比較內向嘅話咧，我哋就建議佢參加彈琴比賽。咁之後咧就同老師揀一首佢中意嘅歌，老師就會細心去訓練佢啦。到最後咧就會有一個模擬嘅比賽。咁等佢預先感受到咧上台嘅節奏喎，就係咁樣。你睇下，好多小朋友咧都曾經咧攞過獎噶喎，有小學生又得，幼稚園都可以。如果你都想小朋友踏上舞台，開展佢人生嘅旅程，就記得同我哋聯絡啦。拜拜。